又係新嘅一日，又係一次新嘅旅行。今次嘅目的地係瑞典嘅斯德哥爾摩，旅伴係相識15年嘅 Erin。我哋會喺 Bristol 搭飛機去到 Amsterdam， 再轉飛到 Stockholm。What's better than one egg? Two eggs. 佢食完蛋之後就差唔多夠鐘上飛機。我哋今次搭嘅係 KLM。去到 Amsterdam 機場做嘅第一件事就係試食佢哋紀念品店嘅芝士，同埋佢哋嘅 Strip Waffles。 Animal migration in Africa was again。呢個講唔出嚟，非洲動物咩啊？動物咩啊？唔記得啦。I'll put on the captions. No, Anyways， you won't. 佢話係非洲動物大轉移。因為佢哋有轉移。着陸後之後就搭機場快線出市區。 20 minutes。呢間就係我哋呢4晚瞓嘅房。Oh, but we come back later. We come back later. IKEA closes early. The people are gonna think we're fucking insane. We are 7-Eleven here. Oh my god. 嚟到瑞典點可以唔食肉丸呢？又點可以唔嚟宜家家私呢？我哋呢兩支嘢飲得好難開，嘢食同香港 IKEA 質素差唔多，但呢度嘅 menu 就冇咁豐富。食完飯就對美山行下消化下。I just have good eyesight, but what the fuck? Same but 喂，呢間唔係七仔嚟嘅，係6:30，因為71開7點到11點，但係佢開6點半到7點。點解可以有便利店生夜晚7點㗎？點解好似未開？我哋買咗交通3日 pass， 佢係包巴士、地鐵同輕鐵任搭。第一個景點係呢個 Viewing Point， 幾乎可以望到 Stockholm 嘅全景。不過我係咁行上嚟的。喺另一邊嘅正經嘅樓梯上去嘅話呢，就可以望埋呢邊嘅房屋。前往下一個景點，雖然知道會好凍，但真係好大風啊！下一個景點都係一個觀景台，我哋穿過呢個小公園就去到。景色好靚啊，騎士島同老城都一覽無遺，但當然都係好凍，好大風。離開凍冰冰嘅河邊，穿過一啲街道同埋公園。去到 Stockholm City Museum， 入面有講述 Stockholm 嘅發展同歷史，有好多有趣嘅展品，仲有啲具互動性嘅部分。出咗博物館，繼續落雪。我哋搭上巴士，就去到位於老城區嘅皇宮。皇宮可以參觀嘅地方分為3 part， 有藏寶庫、Royal Apartments 同埋博物館。藏寶庫入面除咗皇冠同珠寶，仲有呢件女王嘅袍。以前睇油畫見到呢啲黑色點點以為係圖案，但係見到實物先知道佢係銀鼠嘅尾巴。
藏寶庫又點少得皇冠呢？呢度有好多女王啊、親王等嘅皇冠，佢哋多以加冕3件套嘅形式展示，有皇冠、劍同埋手杖。皇冠外面都有守衛。皇冠入面好靚啊！離開咗皇宮，我哋行逛咗陣，睇下 Gamla Stan 附近嘅島仔，同埋 Gamla Stan 本身啲街。晚餐去咗位於 Food Market 入面嘅 Lisa Elmquist， 買咗個三文魚塔塔，同埋呢個海鮮意大利燉飯，仲有純鹿肉。海鮮意大利燉飯好足料，每一啖都有滿滿嘅海鮮，純鹿肉食落好似冇牛味嘅牛扒，但都幾唔錯。第3日都係由呢個酒店早餐開始。今日出去都係要搭巴士，將 Travel Pass 係包埋嘅。落車再行多2步就到我哋嘅目的地啦，我哋嘅 Moderna Museum。仲有建築博物館 ArtDees。離開咗 Moderna Museum， 我哋前往國家博物館，裏面嘅藏品都幾豐富。Stockholm 嘅地鐵有部分係好深嘅地下，所以有啲車站會保留係岩洞嘅樣貌，再加以彩繪及裝飾，有啲人就會話佢係世界上最靚嘅地鐵。呢個係地中海博物館，雖然我唔知地中海關瑞典啲咩事，但佢呢度連木乃伊都有，好勁！穿過船島，再穿過 Gamla Stan， 就會去到騎士島。呢個係騎士島教堂，佢嘅鐵嘅尖頂十分之出名。我哋之後去咗遊覽下呢個世界最靚地鐵部分嘅車站。之後夠鐘食飯啦，亦都係時候上返地面。今日嘅晚餐喺 Gamla Stan 入面 ，Restaurant Cafe Gillet 係一間14世紀嘅餐廳，主要都係瑞典傳統美食。我食咗呢個超多骨嘅炸 herring，Aaron 就食咗一塊普通嘅牛扒。佢嘅環境好溫馨啊！同樣都係酒店早餐開啟嘅第4日。今日係特別嘅日子，酒店隔離間七仔終於開門啦！我哋參觀完七仔就去 Nordic Museum， 我哋搭咗 Travel Pass 都包埋嘅電車。Nordic Museum 唔止講述瑞典嘅歷史，仲有波羅的海附近國家嘅文化發展。You know this is going in the vlog too, right? I think so. I think we get to go down there at the end. Yeah. Nordic Museum 館藏豐富，佢嘅每一個展廳塑造嘅氛圍同佢展品都環環相扣，可以算係呢趟旅行我哋最喜歡嘅博物館。
Hansen， 佢係一個露天博物館。其實佢會比較似一個動物園，但係除咗動物之外，佢都有好多其他嘢睇。譬如呢個玻璃工作室，佢亦都有埋呢度整嘅玻璃製品賣。Do you want to go through Spiky Tunnel? Yes. Oh. 動物園當然都有動物啦。之後去咗花沙 Museum， 佢係圍繞一架叫花薩嘅沉船展開，佢沉咗都一段時間㗎啦。近年嚟先被打撈返上岸，呢架大船真係好宏偉啊！之後我哋去咗 Museum of Wrecks， I don't know. Wreck 博物館嘅內容就比較少， It takes a 唔 bit 係 of 好有 time. 興趣，都唔使特登去。我哋嗰晚揾到一間正常時間開嘅七仔，然後食咗貴貴嘅晚餐，最後一日就食咗蛋糕，行咗商場，之後就起行，返我哋各自讀書嘅地方，等待下一次旅行，我哋下一次見面。